又斷咗咯，而家就觀眾都知啦。食埋嚿腐肉，我呢啲咪叫勁咯，跳一跳兩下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下。動物嚟嘅呢度，呢個新動物。跳入去，NEI 幕未有咯。好嘢，整咗3張屎毛啊！再冇啊！屌！好彩冇砸爆我呢個箱啫，點解少咗嘢咁嘅？啲線，好彩冇啫，砸爆咗真係。有咩？哇！真係又嚟，屌！復舊。觀眾唔好意思，和平啊！佢幾時 spawn 出嚟㗎？觀眾唔好意思，我要開鏡冇補啊！我啲嚟咗就喺呢啲苦力怕身生，仆街 fuck！ 炸完一隻又一隻，咁使俾佢 spawn 出嚟嘅。我都冇炸到啲綠寶石啫，炸咗先問你會點？屌好煩啊！我火滾啊而家！屌你落咩雨啫？crafting 都唔見埋咧 ，crafting 都唔放過，係咪人嚟㗎？連個控制光都唔俾。觀眾，我呢份人好公正啊，
見佢搞到嘥咗幾分鐘時間，大概1-2分鐘時間去補呢笪地呢。觀眾你要怪就怪佢唔係好想財切，攞咩出嚟呢？我識掉紙星出嚟嘛，唔好怪我啊！火棍啊！咁講咩啊？咩事啊？係喎，和平喎，唔可以刪喎。算啦，唔緊要啦。佢點解會有呢個海里守衞呢？1.8更新。火滾咯，我呢個怪就怪佢啦，唔好怪我，迫不得已嘅啫。屌！唔好壓住啊！同你講。隻嘢咧喂，算啦唔緊要，我費鬼事理佢，你個混吉嘅。Battlefield 啊！咁樣我就唔使再驚啦。你人做嘢做咩要瞓覺呢？做佢少少嘅遮天嘅嘢先，遮住笪天，應該唔使射到我。成日唔記得教和平添，算啦唔緊要啦嚇。父母就冇炸呢個冇炸，喺度炸呢邊。係咁衰咧。真係好困難喎。咁呢篤嘢真係，要由得佢啊！你佢仆街，好彩冇炸我呢度咋，咁又要花一段時間揾翻物種之後好多。最正就冇炸到醫生。你仲想講完之後呢，第2晚呢，又會有隻 creeper，咁就瞓咗先。中意我啲片就 like，訂閱啦下次再見。喺呢度 ending 啦吓，係咁先啦，拜。中意我嘅片就 like，訂閱我，算啦，拜拜。